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咁不知不覺咧就嚟到春天啦。啊 ，Sylvia，你知唔知今年春天興咩妝？好問題啊，有啲難度啊。係啦，其實今年咧就係興80年代嘅。80年代，今日即係啲衫好拱嗰啲。係啦，個 shoulder pad 好勁嘅。啲妝咧啲鼻影好犀利嘅，好紫好藍嘅妝嘅。有冇印象喺少林足球都見到類似？今日好誇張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今年咧興一啲咁誇張嘅妝，咁我哋點樣去 handle 咧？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叫 Leo 示範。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係啦，佢好緊張。哦，你睇覺得點樣？咦，都唔係好誇張嘅啫喎。咁其實啲紫色係咪要控制得好好啊？係啦，咁咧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要畫啲紫色啊、藍色、綠色嘅話，最緊要咧，你唔好成隻眼咧放晒一啲咧咁紫啊、藍啊、綠嘅眼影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好自然嘅效果嘅。好，咁今日嘅示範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